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我哋會繼續睇下一啲嘅數嘅。咁第47頁第4條，咁呢條 equilibrium 呢就牽涉咗 high 曹盡 gas 啦、iodine gas 同埋呢 high 曹盡 iodide gas 嘅。咁喺高溫底下呢 iodine 當然係已經係 gas 啦，因為呢都起碼700度㗎啦。咁而個 temperature 係冇變到嘅。咁原先呢，就將9.3乘10嘅負3次咁多 mol 嘅 high 曹盡 iodide 咧加落去個系統入邊，而個系統呢，就有2個 dm cube 咁大嘅。咁首先我哋呢，就要揾翻呢一個嘅真正嘅 concentration 啦，或者呢，我哋叫佢做 initial concentration 啦。咁因為佢俾出嚟嘅係 mol 數，咁所以呢，我哋將呢個 mol 數呢除翻2，咁就係呢佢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啦。咁而跟住呢，呢個嘅數目呢，你撳一撳機係4.65乘10嘅負3次啦。咁跟住落去呢，就係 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 呢，就會係呢度4.65乘10嘅負3。由於佢係2 mol 啦，所以呢就 shift 咗2個 x 過隔離。咁左手邊呢，就加翻1個 x 啦，同埋1個 x 嘅。因為原本呢，佢哋嘅 concentration 都係冇，都係0嘅。好啦，咁我哋有晒呢啲資料啦，咁同埋呢，我哋會需要計翻個 Kc 啦，咁睇下有冇額外嘅資料可以揾到。咁佢呢度提到呢 concentration of iodine 呢，最尾 equilibrium 嘅時候呢，就有呢個數目。咁換句話講呢 x 呢就會係6.29乘10嘅負4次。咁同樣啦 high 曹盡都係6.29乘10嘅負4次。好，咁然之後呢，我哋就揾 Kc 啦。咁啊，呢個你要計一計啦。咁就應該計咗之後係3.392乘10嘅負3次。咁我哋寫翻 Kc expression 就係 high 曹盡 iodide square over high 曹盡 gas 同埋呢 iodine gas 嘅。咁你代晒啲數入去啦，3.3910嘅負3次，要 square 佢啦。咁 over 翻下邊啊，2個6.29乘10嘅負4次，咁都係 square 佢。咁啊，撳一撳機啦，最後答案呢就應該29.08 OK 啦。又或者呢29.1都可以接受嘅。咁至於 unit 啦，大家記得我哋都唔好漏咗 unit 啦。咁啊 unit 呢應該係冇 unit 嘅，咁所以呢呢個呢已經係一個最後答案啦。拜拜。